想揾套4房哦，而且咧對小區咧係有一定要求嘅朋友咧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金色果嶺嘅呢一套啊，132平方嘅一個4房啦。咁佢陽台嘅景觀咧係望翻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水景啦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哇！上到嚟呢套單位哦，咁我哋首先見到咧佢個大廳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一字形，整體空間咧亦都接近有40平方噶啦。呢邊嘅話咧係一個贈送嘅位置哦。入戶門方面咧，亦都係嗰啲子母門嚟嘅。依家咧業主係重新做咗個鐵夾門喺呢邊。雙一致嘅一個廚房啦，出邊嘅生活露台咧仲係封咗窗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整體大廳嘅一個舒適度咧係非常之唔錯噶哦。而且咧我哋見到咧餐廳嘅一個餐邊櫃咧，亦都做晒噶啦，電視背景、梳化嗰啲做好埋嘅。咁我哋亦都有留意到嘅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陽台呢方面啦。咁佢係拆咗我哋原先嘅陽台啦，擴展埋出嚟。咁呢個陽台嘅話咧，個窗係可以打開嘅。咁我哋望翻出嚟啦，呢個景觀嘅話咧，雖然係4樓哦，唔係好高，但係整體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啦。水景同埋泳池景睇翻晒嘅，成套房嘅話咧，空間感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咁呢一套嘅話咧，132平方啊，正規嘅一個4房戶型。咁我哋見到啦，每間房咧亦都係規規矩矩，非常之市正嘅。衛生間方面咧，咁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衛生間啦，以及我哋3段式亦都係做好晒噶啦。房間嘅話咧就冇太多嘅一個裝飾啦，一個基本上嘅一個硬裝喺度。咁後期咧，咁各位中意買咩床或者做翻啲咩衣櫃咧，就任君選擇啦。主人房咧亦都係一樣嘅，留咗個比較大嘅衛生間啦，以及相當之哇晒嘅一個主人房。景觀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之開揚嘅，完全冇遮擋嘅一個水景。咁呢個戶型咧，響金色果嶺嚟講咧，亦都算係一個比較稀缺啲嘅一個戶型啦。132平方哦，依家咧係留翻咗4間房間、2個衛生間，比較實用嘅。咁整體裝修咧，咁我哋都見到啦，集中晒喺我哋個廳度，包括咧大廳嘅呢個3匹冷氣咧，亦都係做好晒噶啦哦。咁房間方面咧，就需要我哋自己後期買翻床落嚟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目前咧業主咧係直降到98嘅。如果你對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